係啦，因為大家刷牙，醫生建議大家一日刷2次牙，朝頭早刷1次，夜晚刷1次。係啦，咁大家有冇遵守呢個原則咧？係，我就冇嘅。係啦，咁咧睇下刷牙，咁刷牙依家大家就用牙膏咯喎，用牙刷。咁以前啲人刷牙係點用點刷嘅咧？用鹽係咪啊？咁係咪由好耐以前已經開始用鹽揸住攞隻手指去捽嘅咧？原來唔係嘅喎，睇下先。好，一開始有記載有刷牙呢個習慣嘅咧，有3類人，一個係中國人，一個古埃及人，一個羅馬人。咁古埃及人咧就最勁啦，佢哋喺佢哋個年代咧已經發明咗一樣嘢叫牙膏。係啦，嗰隻牙膏咧就係用呢一紮嘅材料，係啦，去磨埋一齊之後咧整出嚟嘅。刷完之後咧個口有陣香味嘅，係啦，刷完之後有陣香味嘅。咁中國人咧都唔輸蝕嘅，中國人有中醫，我哋會將啲中藥咧磨成粉，之後咧都係搽喺隻牙度，都係攞嚟咁刷嘅啫。咁都係去除口裏邊嘅異味嘅啫。係啦，咁古羅馬人咧，咁佢哋就用啲石嘅粉啦，係啦，一啲浮石嘅粉。就係一開始出現嘅叫牙粉嘅嘢，就係佢哋大概係呢個時期形成出嚟啦。咁佢哋，咁呢啲咧就係牙膏嘅歷史啦。咁牙刷咧，以前啲人咧都唔會好似依家咁靚嘅牙刷嘅，佢哋都係用啲樹枝咧咬爛佢，之後攞嚟刷咗表面嗰層細菌膜咁樣嘅。咁之後發展去到點咧？到19世紀中開始有人將一啲番梘泡或者啲會起泡嘅嘢加埋啲牙粉撈埋一齊，變咗啲混合物，就好似起泡咁嘅嘢啦，咁樣當牙膏咁用啦。咁之後第二次世界大戰之後咧，化學物品嘅興起，好多嘢出現咗嘅，有我哋嘅農藥啦，有我哋嘅化肥啦，亦都有好多化學嘢出現咗。咁嗰陣時開始咧，就出現最似依家牙膏嘅牙膏啦，就一撇嘢咁啦，開始好輕嘅，可以擠出嚟嘅，係啦，咁啊可以刷牙啦。咁咧第一支以前嘅牙膏咧係冇氟嘅，依家全部牙膏都有氟嘅，係啦。咁氟食得多咧，依家美國就話翻佢係唔得嘅。食得多嘅話咧，用得多嘅話咧，係會有癌症嘅，係唔可以嘅。咁第一支牙膏咧，有氟嘅牙膏咧，就喺美國出現嘅，係啦。咁美國咧開始研究到原來氟可以幫我哋保護我哋牙齒嘅。咁點解會咁咧？因為原來我哋口水裏邊咧都有含少少氟嘅，係啦，就天然去保護我哋自己牙齒嘅，係啦。咁加強咗一個氟嘅重量之後咧，你就可以一刷牙，你可以即刻保護你嘅牙齒啦。就唔使等咁耐，咁我哋天然自己都有自己嘅保護能力去保護自己嘅。咁嗰陣時出現咗第一支含氟嘅牙膏啦，咁亦一直用到依家嘅，係啦，啲氟牙膏。咁牙膏裏邊有啲咩咧？牙膏擠出嚟一撇嘢白色嘅，有白色啦，可能有啲綠色啊咁嘅嘢啦。咁嗰啲係咩嚟咧？有研磨劑。點解有研磨劑咧？因為刷牙咧其實係一個打磨嘅過程嚟嘅。係一個打磨過程嚟嘅，幫你嘅牙齒做一個打磨，等表面嘅細粉剝落同磨光滑你隻牙係咁樣嘅。係啦，所以咧，如果你屋企有嘢需要打磨，冇啲砂紙啊嗰啲嘅咧，你擠片牙膏落去嗰個牙刷度捽佢，咁就會有少少靈靈地㗎啦。係啦，咁有氟化物啦，咁就係美國加落去啦。起泡劑，點解要起泡劑咧？其實以前啲嘢咧好多時都唔會起泡嘅。但係依家咧，通常大家點先叫乾淨咧？有泡就乾淨啦，冇泡嘅嘢咧就一定唔乾淨嘅。就算嗰件嘢洗得幾乾淨都好，你冇泡咧都好似覺得唔乾淨咁。咁其實呢個係一個由一個商家灌入我哋人嘅一個思想嚟嘅。咁其實冇泡咧都可以乾淨嘅。咁今日教大家嗰隻牙膏咧係冇泡嘅。係啦，冇泡嘅，因為裏邊冇起泡劑嘅，係啦，我都唔會擠啲起泡劑俾大家食嘅，係啦，咁仲有其他嘢嘅，有啲香味啦，可能滋潤啦，咁點解要滋潤咧？因為以前擠出嚟嘅牙膏咧，一到冬天咧，
就成嚿硬咗啦，就擠唔出嚟嘅。咁所以要加啲潤滑啊、滋潤嘢落去啦，抗菌啦，因為都要擺噶嘛支牙膏。如果你買一支牙膏唔係今日買完、今日用完就冇噶嘛，你都擺成個幾兩個月啦。咁所以要去防菌嘅佢哋。好，咁咧呢個咧就係